點解唔揀呢間咧？你標價20萬，我當時問佢20萬，你15萬就做嗰份報告，即係去檢測紅外線等等嘅嘢。OK， 叫你15萬做到，你5萬蚊做2年嘅監管，你夠唔夠成本㗎？我咁樣問佢答我唔夠㗎。不過我想攞呢個屋苑作為一個一個投標記錄嘅冇錯，佢哋呢個答案，但係我個人對於呢個答案會有疑問咯。所以我哋唔揀呢間，交叉咗佢啦。唔揀浩天，我哋點解揀浩天？唔揀浩天呢間，唔係呢間我都有推薦管理委員會嗰度去見標嘅。但係點解我哋唔揀第二標浩天咧？咁呢度咧就有兩個原因，我係唔揀啦。表面上佢嘅條件都 OK 嘅，着晒西裝咁樣嚟見大家嘅。咁但係即係第一，佢有一個條件啊。佢如果係做監工嘅話咧，因為佢又有個做緊監工嘅一個角色㗎嘛，佢會要求係請多一個監工。監工每個月4萬至5萬蚊，你話期2年喎，係啊，表面上你係都係平，隱藏條款啦。其實呢個都係平，但你隱藏咗一個120萬嘅嗰個費用喎。咁 OK， 呢個係咪一個必須嘅嗰個要求？如果必須冇計啦，係咪？咁但係阿迪亞去見佢嘅時候，佢冇講呢個監工要求。好，唔好計壓力價，你哋跟住問第3標。好啦，我唔問第3標先，不如講第4標啦。點解我哋唔選余神理咧？余神理，如果你睇翻嗰份嘅分析表啊，我哋嗰個有個屋企我哋個分析表㗎嘛，可能你都見過啦。當時我問佢2個問題。點解你哋嗰個工作日數係290幾天嘅？係咁多個18間最少當中最少嘅喎。點解咧？咁即係呢個佢仲有就係根據嗰個記錄，佢做過2間啫喎。即係做過2間呢個類似嗰個乜嘢？喂，呢個我又有個 question mark。經驗我有啲懷疑。但係石李生呢啲咧嘅解釋咧，其實咁多位業主都唔知㗎，會唔會有啲文件去補？係啊，就係我想喺呢度解釋咯，冇機會解釋咯。你哋冇解釋就嗱，因為你事後啦嘛，太事後啦，你嗰下係咪先？繼續先。OK。我同你講，每一間我哋一定有個理由唔想揾佢嘅，當然我由低一路數上去啦。好嘅，低標你唔要㗎，即係啱講到餘神理咁啊，可以就話低標未必係啦。行見呢度。其實可以。我暫時想唔知點解我唔去收佢，但係佢一般性。跟住快利達，快利達應該俾我最大一個印象咧。第一固然係嗰個佢嚟到當中嘅時候咧，我感覺冇另外嗰啲咁成熟嘅感覺。一個比較後生仔入邊，後生仔好叻，不過佢當時嘅後生仔令我感覺麻麻地。最令我係有啲憂慮嘅就係佢比較強調想用 C 牌。乜嘢叫 C 牌啊？即係話你呢間公司咧係要做開嗰啲嘅上億幾億工程嘅公司，佢就可以做到嘅。佢有一個意向，將來想選嗰啲建築公司咧，都係 C 牌嘅建築公司。嗱，唔知你明唔明白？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我想請個司機，不過我希望個司機咧能夠識揸貨櫃車，識揸即係最頂級啦，可以咁講。甚至可能識揸直升機添。你個要求好高，但係呢個通常係圍標嘅一種手法。咩手法啦？我將個要求調到好高，將嗰啲其他人冚唪唥拋入出局，得翻少部分你可以揀，於是咪你今咪中標咯。呢個係我所擔心嘅圍標嗰個可能性。係咪？咁所以
基於呢個原因咧，我又唔係好想再講，佢亦都要60萬啦，係嘛？去到第7，佢呢間公司全部做嗰啲都係單共式，係好細嘅工程嚇。好啦，咁我哋又問，因為我選阿迪亞咧，阿迪亞，我問一個相同嘅問題，你需唔需要監工咧？請問，咁佢話：如果你哋屋苑啊係諗住係剝皮拆骨去整呢啲乜嘢尖磚瓦瓦嘅話咧，就可能需要監工，因為睇尖磚瓦嚟嘅時候會流貨。但係如果你接個一般嘅嗰個工程嘅話咧，一般嘅嘢嘅話，你淨係咁樣樣，即係總之唔係咁大型嗰啲嘢嘅話咧，佢覺得唔需要監工啦。嗱，仲有咁多間嘅嘢，嗱，本來浩天咧，俾我印象都可以接受嘅，但係正話我所講嗰個會發請監工呢樣嘢咧，我就覺得好難接受，因為你無啦啦多咗個人從120萬嘅嗰個收入嗰個支出喎咁樣。咁但係阿迪亞就答咗我，如果你淨一般咁樣嘅嘢咧，其實佢就覺得唔需要。而同時其他嘅顧問公司都冇一間叫我要求請監工喎。係咪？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阿迪亞呢度咧，我就覺得佢答得比較係隱晦。阿迪亞佢冇講過要求監工。係啊。仲有一個問題，我問浩天，你呢度呢啲嘢點搞咧？即係嗱，你注意我哋呢啲潛縫咧，其實係僭建嘅。係啊。你如果進行呢一個嘅驗樓嘅話咧，咁佢檢驗5樣嘢啦。其中一樣嘢就係驗你有冇僭建。咁呢啲僭建即係點搞咧？咁啊，佢要報上去嘅。點搞？佢就咁講啦，清拆啦，咁點搞啊？再入標，唔係入職，再做過。相同嘅問題，我問阿迪亞，阿迪亞就答我啦。我都要話先，係啊，嗰啲嘢佢穩陣。如果安全，或者我係將嗰個地腳睇，你係咪穩陣？如果穩陣嘅話咧，佢會同管理處傾下，可唔可以收件形式去處理，就唔使拆晒再去入職。佢嘅答案我接受。即係浩天呢個人其實有料嘅，但係唔係浩天，我係講緊阿迪亞。我哋前天一間。咁但係間公司係咪仲有要再睇睇啦。仲有。但係咧咁嘅問題喎，如果既然係市建局如果佢我講晒先啦，我講晒先啦，因為呢個阿迪亞去見我嘅人咧，即係我覺得佢點解仲有一個特殊嘅感覺咧？我另外問佢，其實你會唔會上棚嘅？因為檢測要上棚，佢話我會上棚㗎，但係浩天睇佢個聲，我覺得唔似上棚嘅人。咁所以咧，阿迪亞嗱，可能佢揾翻嚟個人咧，見過個人真係好叻啦，好醒目啦嚇。諗得到。你就話佢係點樣樣啦？但係佢嗰個答我咧係好熟。佢其他嘅委員問佢嗰啲問題咧，佢係答得係 OK 嘅，係識嘅。咁唔係質疑你，但係我想問下，你有冇睇佢啲 job reference 啊？有睇過。財務報告啦，公司架構啦，CR 啊。公司架構佢嗰個表上就有㗎啦，佢應酬啲唔難嘅。明嘅。唔好意思啊，有冇其中一間顧問公司今日有出過嚟答過大家？有啦。咁係一個好問題喎。咁得你講。唔係唔可以咁講嘅。頭先係唔關佢事，唔關佢事。係啊。唔好意思，因為我頭先唔好當我自己講。冇，佢頭先唔喺度，係啊。我見標嘅時候係問過佢呢啲問題，因為我接觸過3次啊，同佢接觸過3次，感覺上佢係比起其他嚟講係比較穩妥嘅感覺咯。咁我亦都有人同我講，佢話：阿李生同你講啊，間都有問題。係啊。所以咧，唔係咁，所以最重要嘅所以先啱啱係你哋管理公司同埋你哋法團睇得緊唔緊？
所以頭先呢位小姐就睇下佢有冇話嗰啲財務報表啊，其他東西咧，睇到佢間公司到底係個穩唔穩健啊，運作過往係點啊嗰啲啫。因為呢個就冇得作嘅。你覺得啱，咁你放心，因為啟勝咧，通常嗱佢唔會一開始你18間你肯買啲實報俾我睇就唔會咁嘅。當我想同你正式係簽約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問你攞乜嘅。但係到時嗱，你已經去到嗰一步，即係我當已經係我哋同唔同意之後，你想同佢簽約先至攞佢嗰個報告，然後發現大鑊啦爛嘅，咁你又點同我哋交代咧？嗱，原則上咧，佢哋呢啲全部都係市區重建局招標妥裏邊佢轄下嘅名單嚟嘅，唔係我哋自己揾嘅。我知，但係佢哋俾得佢落單嘅時候，總係表面上嘅嘢符合佢嘅資格先嘅。只不過你落實去再去睇嘅時候，你咪俾到我先。咁所以第一層表面咧已經係符合咗市建局佢嗰個名下嗰個基本條件嘅。係，但係佢嗰個係 B 牌嗰個資格嘅。不如我哋再講深入少少，因為點解咁講咧？呢個小姐咧就係講財務報表，佢過往嘅記錄。我想講咧就係話咧，而家我哋想請呢間公司，其實我哋應該係會出一份咧合約條款俾佢要跟嘅。咁呢一份合約條款裏邊，我冇寫得好嚴苛、好嚴謹，令到佢冇得走盞位啦。不過其實我哋而家未講到呢未去到呢樣嘅，係啦。而家由到佢嗰日入記得之前第一二步，全部都係喺個 interview 裏邊咧，佢點樣去 present 得俾你聽啊？我咧呢間公司點樣勁，點樣做過啲乜嘢？係啦，我哋想講嘅核心問題就係話，原來其實我哋有咁多嘢要考慮嘅情況底下，呢啲東西我哋有冇透過呢啲會議，甚至呢啲咁嘅方式，可以令到你喺呢個考慮當中，其實未必係關你事㗎。係啊，啟勝佢有責任要安排呢啲俾我哋㗎。嗱，我想啟勝都有問題。我想問你講，合約嘅條文裏邊咧，市區重建局佢哋嗰個招標妥裏邊嘅嘢，其實定得好多嘢㗎。明啊！但係嗰啲係 journal 㗎嘛，即係我個意思係咩咧？好罕啊！我會稱之為，即係點解咁講咧？因為我自己做工程嘅，嗰啲嘢抄嚟抄去嘅啫，抄完就出㗎啦。咁但係問題係抄完嘅情況底下，而家我哋有咁大嘅事件出現咗之後，我冇啲特別嘅條文加落去，譬如我講外圍監工，我理得你搭唔搭棚啦。總之我監工我企喺度望住有冇着火。我理得你會唔會擺個 CCTV 望住有冇着火，擺個紅外線，可能會咁。我哋用呢個標書嚟鎖住咗佢，令到呢啲意外減少。係咪我哋而家呢刻要諗佢點樣做，令到呢個合約呢個顧問公司考慮清楚相關嘅承建商出現嘅情況底下，可以跟足到呢樣嘢去釋除大家嘅疑慮啊嘛。係啊。而唔係話啊，我跟步驟去，今日咧我2月10號我要去覆屋宇署啦，覆完之後咧我就啱程序啦。我哋唔係講程序先呢一個問題，我係擔心我哋個人安全先。呢個理解嘅，呢個理解嘅。我覺得你去到例如我而家假設咁樣樣啦，即係嗱，即係假設啫嚇。一樣啱啱如果我哋最後嘅問卷調查，我自己認為屬於一個全民表決嚟嘅。我就係將我哋向大家推薦，大家同唔同意？同意最好，唔同意朋友可以到大會去表決。我嘅程度就咁樣樣。如果我哋係通過咗係請間公司嘅時候，其實我哋仍然需要如你所講，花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時間去同佢搞清楚啲嘢，去傾嘅，唔係代表咗乜嘢都唔會傾。所以嗰啲時間就係、唔係話一簽咗立即去簽約，於是咧就可以就立即交晒。嗰度有啲時間要準備，所以就話喂，點解你唔係做呢啲時間？嗰啲時間就要準備啲嘢，要同佢再傾咯。我就想幫你補充啦。其實你今日約呢個會咧，係透過咁多個業主咧去問呢個咁嘅顧問公司。其實可以係啊。下一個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將呢啲嘅問題納入咗去你嘅條款裏邊，反映翻俾顧問公司。因為點解咁講咧？喺報標嘅情況底下咧，我哋嘅問題咧係成為咗一個 tender query 嘅一個提問，佢係有責任提答翻我哋問題之餘，將佢擺入去個合約裏邊嘅。咁所以我哋呢啲咁嘅提問底下，還是一啲擔憂嘅底下，會唔會令到佢呢一個嘅工程做得更好，或者更安全先啦？我哋講，因為我哋擔心安全性問題。絕對理解，即係我都做長運中心，你哋有事唔代表我會冇事咁但係呢啲嘢，即係我哋係會即係
去再傾嘅時候，有冇可能係落實係一個過程當中點去落實咧？咁我坦白講呢個經驗我都未必好足夠。你哋俾意見咁係咪可以佢點樣落實法咧？即係咁樣樣，咁佢哋喺我哋嘅法庭會議開會嘅時候，佢講出呢啲嘢係咪採咗個會議記錄？係咪採咗個佢係即係簽署做確認咧？咁呢個程序係咪可以咁樣做咧？咁呢個你哋即係我都要可能問律師嘅意見，你點樣樣係可以係做得係確實一啲咧？我哋先咧，頭先啱有3個人問，第一個 point 就係話你寫封信俾屋宇署，第二個 point 就係話寫俾政府部門，第三個 point 就話開一個臨時業主大會啊嘛。其實某程度上咧係保障咗咧法團咧係可以有一個公權力，甚至一個受賦予咗呢個東西去再執行下一步行動，係某程度上保護緊你哋。嗱，即係咁樣樣，呢度咧可以話咧，你喺開業主大會當中，你哋可以提出啲疑問，佢點樣做？答咗於是會記錄，係咪記低？咁我諗都係有一個約束嘅當中。當然呢個附帶埋喺嗰個合約當中嘅附帶嘅條文，咁係咪都可以作為一個落實嘅一個條款咧？呢個係可以其中一個我覺得再傾嘅考慮嘅一種嘅做法。所以頭先冇機會問到，其實咧，我想問下咧，你係因為要更換呢個消防設備，所以順便搞埋大維修啊？定係淨係搞呢個消防就 O K 㗎啦？佢應該唔係佢咧，佢係收到屋宇署之前發出咗一個通知書，通知書完之後咧，佢而家喺6月出正封信，就話要執行呢個屋宇署嘅大維修啦。但係我係睇到佢政府官網嗰度寫啦，即係譬如話16座嗰度其實係冇強制驗樓嘅，佢淨係出咗封強制驗窗同埋強制呢個消防嘅啫。咁你係對於呢件事你有啲咩回應咧？唔好意思，我唔識答呢個。係啊，我唔知點可能喺預期當中有一座唔做，其他座其實唔係淨係得一座㗎咋。我今朝早睇嗰陣時，其實係有唔止一座嘅。如果係咁嘅話咧，佢除非係貼漏咗，一係就貼漏咗，一係。但係呢個係政府官網嘅，咁我應該點樣處理呢件事咧？你會？我有個疑問咯，因為佢一俾咧就俾成個屋苑㗎。唔係，我重新翻轉會唔會有一個政府嘅？我有啲奇怪會係可以我重新演繹，即係話你可以將呢個提問小姐呢個提問擺埋落呢封信裏邊，同一時間問埋屋宇署。係啦。咁係咪可以同一時間？我想問你係喺邊度睇到話？睇唔到？屋宇署嗰度睇到㗎，今朝早喺屋宇署嘅。16座冇咩？16座又唔需要。16座冇，16座淨係強制驗窗同埋淨係消防啫。我都想問其他座數邊一座有邊一座冇，有冇留意到？我有留意到，佢有啲咧係淨係規定咗公共嘅消防嘅啫，唔係強制驗樓。好多咧其實係淨係強制驗窗嘅咋。即係。係啦，佢唔係所有座數都係嘅。所以我覺得呢樣嘢想澄清翻。我都要澄清啊！你問我就覺得好奇怪。呢樣嘢我都想你澄清翻，即係搞翻清楚。因為我都想知道究竟而家係因為呢個消防設備要換啦，所以順便搞埋大維修啊，抑或係咩事咧？係啦，咁如果你因為兩回事拉埋一齊嘅話，咁我依度政府出到一個 list 落嚟，我睇唔到嘢嘅，但係你又話有依樣嘢嘅，我點樣去證明係有依樣嘢去存在咧 ？OK，係啦，出嚟啦，係咯。可唔可以喺邊度睇？喺屋宇署嗰個官網度有。即係如果你打全景圍，佢會出晒全景花園、全景圍幾多號、邊一座，佢會出晒啲資料落嚟嘅。即係會話埋俾你聽，譬如當我係啦，佢會有一個係未遵從或者已經遵從嘅。哦，即係就譬如佢打晒出嚟有一打晒出嚟，跟住你聽日譬如我做嘅，就會查證。我真係有興趣去查證點解會咁奇怪，因為呢個好問題一進行嘅話咧，就成個屋苑就唔會話一座做，其他座唔做嘅喎。係啊，因為係做2座又唔做7座咁奇怪，冇理由嘅情況嘅喎。喺呢個會之前嘅應該有個會員大，即係冇話會員大，sorry，業主大會講一轉，可能我哋啲係我哋啲業主會知咯。同埋因為其實我都有好多問題想問，但我今日完全係即係大火事件之後，你呢度我會問管理處幫我澄清清楚。即係一座做一座做。成個全港中心都冇啊！
嚇，成個團都冇。冇啊！咁咪好唔使做。得淨係話拆旗啊，成咗喎。淨係消防，仲有就係我睇翻 IDA 嗰份小冊子第28頁啦，佢影咗個走廊出嚟，我唔知佢個寓意係話我哋要成條走廊個階磚換咗佢定點樣咧？因為講緊嘅係個磚可能佢嗰個 style 係40年前嘅款，而家已經係冇㗎啦。咁呢個係咪又要包括埋喺個強制驗樓裡面要更換埋嘅條件咧？我哋買嘢都有一個 breakdown 啦，佢呢度嘅價係完全冇一個 breakdown 俾我哋 receipt 係乜嘢，我哋完全唔知，所以業主會有好多疑問。包括我今日睇咗屋宇署資格預審啦，你俾我嗰最低嗰8間投標公司裡面啦，有7間係冇喺呢個 list 裡面嘅，得浩天係喺呢個 list 裡面嘅啫。呢一個屋宇署資格預審係由2025年6月1號至到2026年嘅5月31號生效嘅。即係你意思係屋宇署同埋嘅官網政府官網。馬嚟先，即係話屋宇署同埋市區重建局之間嘅文件有矛盾。係咪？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啱主席就係講咧，佢就係話佢係透過招標妥 ，which is 咧就係市區重建局轄下嘅記錄。但係招標妥係有問題㗎嘛？係啦，咁如果係最大問題啦，俾唔到嘅啫，講出做美來。明嘅。咁即係話，我哋嘅提問除咗係唔係喺呢個要市區重建嘅範圍之內，其實佢哋個 list 互相矛盾嘅話，就希望。係啦，點樣去澄清翻？仲有就我今日都去埋亞太建築啦，顧問公司個官網去睇啦。佢官網其實係一張白紙嚟㗎，係咩都冇㗎。咁呢個所以係亞太，跟住亞迪亞直頭係揾唔到啦。我都有 search 過亞迪亞。我係 search 咗好多次，揾唔到。如果佢係一間好完整嘅工程顧問公司，曾經有過呢啲嘅話，正常嚟講係會有 record 嘅。咁用呢樣嘢將翻呢個。同埋仲有就係呢個亞迪亞公司裏面嘅楊永燦先生啦，之前涉嫌過受賄啦。另外仲有你講多次，邊間公司話？楊永燦先生係邊間公司話？亞迪亞就係而家你推薦緊嗰間顧問公司。有個人叫楊永燦，係屬於依間公司嘅高層嚟嘅。佢之前係涉嫌過受賄嘅，已經俾人撻過一次㗎啦。楊永燦係有新聞有報導過嘅。楊永燦咩燦？楊永燦火字燦爛個燦。呢個而家佢都係亞迪亞嘅人。佢係亞迪亞嘅人，亞迪亞仲有2個人咧，係之前喺鴻毅建築公司裏面都有份嘅。邊2個？查得好衰好多。揾翻先。唔使急，慢慢嚟。慢慢嚟，慢慢嚟。想問咧，你開會嗰陣時咧，你去問佢哋咧，你係咪淨係你一個去見佢哋？唔係，佢就法團。你法團嗰啲人完全都唔嚟。我諗我咁樣樣講啦，因為即係過去咗，冇嬲。咁即係之後你法團好多都係幫手義工，你希望真係，所以我話我自己一個人做晒，我唔想對佢哋有嘅質素。你全部怪責我上。有冇嗰2個名啊？因為實啱嗰個咩楊永泰咧，嗱喺你報標咧係冇姓楊嘅。係咪楊永燦啊？喺你報標嗰時咧係冇呢個嘅。楊永燦。因為你報標咧有2個 AP 咧，一個姓容，一個姓魏嘅啫，最大嗰2個，所以而家暫時未揾 list 嘅，所以慢啲先。所以呢個我哋睇唔到呢個係啦，因為係冇報上嘅嘛。係嗰個報啊。係啊，就係即係喺報案嗰度咧，咪有。哦，即係係啊，喺嗰本簿裏面有嗰個名。嗰本簿即係你俾我哋睇嗰本書仔咧，佢有呢個名嘅。但係要揾翻嗰個人咯。係啊，因為最大嘅問題係咧，如果佢間公司嗰2個認可人士即係 AP 咧，呢2個最大。sorry。偽學人咯，第2個咯，即係話你第2個嗰個就係偽學人。咁。呢個係咩？咁你覺得呢2個有問題嘅？個咩 ？OK。佢係嗰個黃福遠嗰間公司啊，嗰間公司係啊。你揾到？受調查人士係嘛？呢個名係受調查中，係容嘅有問題。容志堅同偽學人，即係呢2個都有問題，啲或其中一個。2個都喺裡面，即係話都係喺鴻毅。都係喺嗰個黃福遠嗰單事裏面。即係我重新幫小姐去驗證下先，呢2位人士咧牽涉到呢一單案件大部分復原事件嘅，
未知道佢嘅誠信係如何，還是會有相關嘅記錄問題？係咪想表達呢件事？即係喺佢呢個誠信都有問題，你點樣令到我哋業主安心俾交咁大嘅工程俾佢哋去做？因為佢冇出到知道呢。唔係我諗我冇咁唔緊要，我哋今日俾啲 information 因為佢哋後生，因為所以咪俾你哋知道，咁你哋意見啦。仲有就係 IDA 嗰份 PowerPoint 裏面第54頁啦，跟住佢裏面咧係有寫到話消防系統設備啊嘛，係包括埋樓下30X 隔離嗰度嗰個消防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2013定係2015年有一次應該報咗新聞㗎啦，半夜有人賽車撞爆咗個標防。其實正常嚟講咧，應該係嗰個人嘅保險公司或者係嗰個人負責去處理咗嗰單嘢。如果嗰陣時已經整好咗事隔，而家可能都係就係10年，咁嗰樣嘢係唔應該包括喺埋今次嘅維修事件入面咯。所以我就想知道呢個係點樣出嚟嘅呢嚿數係，即係變咗我哋業主要冚佢呢條數定係點樣？因為即係呢個小姐想知清楚個工程範圍包括乜嘢東西，點解之前已經做咗嘅東西都包括在內？個界定係點樣做？即係員工，即係嗰個唔使再做啦。而家你再做，你又再提出咗幾個問題。第一，再做。走廊階磚，我點樣去界定？第二，頭先啱啱出邊停車場消防系統，到底個界分工，我哋點樣去睇呢件事咧？點解我將呢個工作範圍合入，即係擺埋呢個標書去計我哋錢咧？係咪會 double handle 咗呢啲東西？仲有唔好意思，我問題有啲多。喺你尋日或者前日啦，咪貼咗喺大堂嗰份回標嘅分析報告表。咁左邊嗰份咧就係大廈維修，右邊嗰份咧就係消防維修新設備嘅。左邊嗰份就43萬，右邊嗰份咧就41萬。咁我再睇翻放大字眼啦，佢嗰度係寫日薪，即係佢係未包括工人嘅工資啦。但係喺你呢度係寫預期工作日數557日，如果你再對照翻嘅話咧，其實佢嗰個預期日數係唔一樣嘅，即係日薪其實佢嗰度究竟係想表達係日薪定係日數咧？喺佢嘅呢一個位，你嗰張好細嗰度諗係啦，好細老人家係睇唔到嘅，放大都睇唔到嘅字。大家熱心咪有睇清楚。唔好意思，因為如果要出錢嘅話，我都要出錢，所以我都緊張少少嘅。明白㗎。直頭係專業，我覺得佢。嗱，呢度經推算之後嘅工作日薪。小姐做成。喺呢度好犀利啊！呢度557個25。不如你揾你做協助識信。因為佢呢個我就咁。你想講乜嘢咧？我想講。所以我都想佢哋薪水係有問題嘅，有分別個投標書都有問題咯。唔係，我想你而家話點解係呢個日薪？佢係日薪定佢呢度係日薪啦，咁你嗰個係預期日數啦，你呢度已經係出入，佢係同你玩緊文字遊戲，可能佢陰咗你，然後你唔知，你明唔明啊？呢位小姐想講，即係我都想報標個價錢同佢真實拆出嚟計清楚個數字爭好遠。佢可能話俾你聽咧，報標咧我報30萬，但係如果我計翻日子用2年時間，每日同你計錢嘅話，可能高達60萬、80萬。用咗呢個價錢入咗嚟先。佢嗰度咧，係咪想講呢樣嘢，小姐？佢嗰個價錢係咁噶嘛，因為嗰度都有顯示嘅。我憑我記憶下。即係佢係將嗰個佢報嗰個標嘅價錢除以佢嗰個嘅即係工作嗰個日數，就得到個每一次嘅日薪咯。咁嗰度唔係除到呢個價錢咩？但我又冇特別再除啊。所以呢個小姐佢做足功課嘅，佢就係除曬出嚟。你除之後咧就唔啱。係咪同佢日薪相同？係因為其實你 list 咗出嚟係就係唔一樣咯，佢係預計工作嘅日子，可能係講緊齋係更新呢個消防要800幾日嘅，完全唔 make sense 啦！你更新消防要更新成800幾日，樓宇維修。你搞清楚，呢個係兩個標嚟嘅喎，你冇撈亂。係啊，我冇撈亂啊，但係兩個標個 title 呢一度都係日薪啊。係啊。係我冇撈亂到啊。所以佢呢個財務報表甚至呢個財務報表嗰度 Excel 已經有問題。嗱，我唔知啊，因為呢個表咧係市區重建局佢哋分析㗎，係佢哋做㗎。
招雞佢唔會錯嘅查得喎。班官咯。問翻佢哋，點你係咪你個 account 有問題？因為我唔知係邊一個即係俾你招雞佢嘅。唔會，咪市建局俾我哋㗎嘛？呢啲嘢唔係我哋做㗎。係，OK。我哋冇咁嘅能力。喂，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唔係我哋攞出嚟講，係啦我，想俾啲子彈嚟，係啦可以係啊同翻貴處，即係屋宇署係啊又好，定係自己從政府都好，問翻相同問題俾佢。係啊大家都係想出翻嚟去做呢啲嘢。係啊係啦，仲有就嗱，係我諗呢啲要市建局佢嚟呢度同你哋解釋呢啲嘢，我諗我冇能力。係我明，唔係我哋而家一路都係想幫你，你嗌佢嚟，等我哋去問佢。等佢寫封信嘅時候係啊打埋落去。係我諗啊，睇個細節，我諗佢嚟到嘅時候，佢問佢就會好少少咯。係啊我諗我未完全掌握一啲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如果我係市建局嘅官咧，我嗰日嚟咧，我冇法律責任，我 hea 答你嘅啫。唔關我事噶嘛，你哋屋苑做啫嘛。我答完我隻拍拍票，我錢就照收啫嘛。其實你不如你將你嗰啲問題，你寫俾我好唔好？不如我可以寫俾你啊，因為其實我仲有個保險公司嘅問題想問。問埋啊，不如。喂，你，唔好意思，唔緊要。關於你呢個備註2啦，咁佢就話亞迪亞嘅工程顧問公司係表達，若不是全村外牆重鋪瓦磚先至無需要多聘監工。咁個問題係咪即係話，如果我哋要鋪外牆嘅話，就要加價兼且要俾埋個監工我哋？佢有 list，佢冇講到話有幾多個監工啦，冇講到個價錢啦，同埋我睇翻佢份小冊子咧，好似係需要鋪磚嘅，所以好多嘢係好唔清晰。我哋本身係磚底嚟㗎，只不過油咗冚咗啫。係啊，但係佢有一頁好似寫咗要鋪磚。嗱，呢個都係佢其實係。我哋固然嘅預期係唔需要啦，佢亦都冇講過我哋要求係，即係佢會價值係高轉，佢都冇講過。佢亦都講過，如果基本上係即係唔需要，應該係唔需要嘅。可唔可以喺嗰份合約裡面問，即係寫明就話，譬如話佢預期係500幾日嘅，如果佢有 extra 嘅時間係對方負責，而唔係我哋業主負責咧？因為對方負責即係咩？即係工程嗰邊負責，因為係佢哋遲咗交貨，唔係我哋嘅責任啊嘛。 500幾日係點樣走出嚟㗎？係啦，500幾日呢個係工程師預計嘅啫。睇過啲咩？嗱500幾日係佢自己估計，我哋有冇驗威過佢嚟做嘅上邊？有，佢哋唔會睇嘅，佢一定會睇嘅。亂砌嘅 PowerPoint 應該係，即係個 PowerPoint 圍砌，你反而係問佢攞個 contract 點樣睇就真。我想睇 contract 㗎，其實，但我睇唔到 contract。我嗰日去到嗰個管理處嗰度，你知唔知管理處啲人點答我啊？佢話我唔係業主，佢要我證明有一封律師信證明我係業主，佢先肯俾我睇回標書同埋分析報價表。喺後面我叫咗我大佬過去拉埋阿媽過去啦，佢哋先至肯俾嗰份嘢俾我哋。咁我覺得管理公司有啲過分。佢做咩事啊？做咩要攞埋律師費信啊？嗰日已經。律師信啊！所以我哋逐步嚟先。繼續嗱，我諗咁樣樣咧，你係列翻你嗰啲即係我個樣太後生，我唔似業主係咪？唔緊要，攞嚟提問題俾翻題目，啱嘅。其他嗰啲可能我就留翻。啫，係咯，因為都有好多啦，備註3就淨係睇備註3就話比較咗另一間公司買嘅意外保險啦。咁你呢度又寫話有16間回標，我就算計埋亞迪亞啦2間啦，你都淨係俾咗2間公司嘅意外保險我，咁其餘嗰14間公司呢，意外保險係保幾多唔知，專業保險責任係保幾多唔知，淨係講咗話即係低於亞迪亞公司嘅。咁我哋有一個 list 出嚟嘅話，我諗我哋業主會安心好多咯，大家都係求安心啫。唔係啊，琴日有一個工程，即係佢都佢讀工程嗰啲嘢，但係冇做，佢就同我講啦，佢話嗰個保險咧就唔係亞迪亞或者任何一間顧問公司去買嘅，即係唔係佢俾錢買，係你哋即係法團啦，或者我啦當係。就係由你哋決定，即係你譬如我想報1000萬，就由你話，譬如你想報1000萬，就你要通知亞迪亞嚟買呢個1000萬，而唔係由亞迪亞決定嗰個保額。係我哋決定保額，同埋我哋要求。
即係譬如當我屋企裝修，我屋企裝修，即係變相呢個係問，其實唔係問緊顧問公司，係問緊法團嘅。係啊，因為其實而家好多嘢都好好模糊啊，應該因為琴日我哋就係傾我哋今日頭先我哋都覺得係，所以我哋先提出話同佢哋就係想釐清翻我哋喺度提出。嗱，老實，因為你問呢啲咁細節嘅嘢咧，我一定答你唔到。明，即係我哋唔係我哋啊，即係呢個，因為我諗我都可能冇你咁細緻咁交關。我哋都唔係冇咁嘅 knowledge，不過一路傾偈，即係有啲熟嘅，因為咁啱睇開呢個。至於你淨係話講嗰個問題，佢咁樣講，嗱呢個又同我理解有啲唔同嘅，即係你話佢買嗰個嘅，你話佢買得好高。即係嗰個係專業責任保，係第三者保險6,000萬，但係而家就我嘅理解咧就係佢自己無論做邊度都係買咗呢個保險，就唔係我哋。但你就用嗰個解釋啦，其實唔係嘅，係你哋法團買嘅。即係你法團話想買呢個數。你嘅工程，你話點樣啊？我覺得呢個法團嘅問題咧，其實應該要有法團嘅團隊喺度一齊解答嘅，應該你答。唔係，我想問翻就係，淨係話佢所講係一般嗰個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如果呢位小姐係話係法團去買嘅話，就需要法團去解釋清楚，你明白？如果佢個唔係啊，你呢度當時我就問佢哋咁樣答㗎。所以唔係就係會唔會係分兩份保險？係啦，所以咧翻嚟先，所以第一個提問就係話。佢呢份保險喺法團度買，其實相關嘅問題就係點解就係會喺呢個咁嘅備註裏邊 list 出嚟，會有人問呢個問題。如果係法團買嘅話，其實根本就唔需要考慮去標書。唔係法團買，我係做工程公司㗎。唔係法團買啊，係佢哋買啊。唔係我做工程公司嘅，亦都係做落標，亦都係做建標，全部有做嘅。保險嗰方面咧，係可以喺 tender 入邊嗰度，你哋可以寫埋，叫佢買，然後你要求佢買，而佢買幾多錢，佢要點樣買咧，係業主要求，係我哋要求，即係我哋，因為我做工程，我知嘅，就係、是、喂如果我唔講咧，譬如佢係工程啦，你係承建商啦，承辦商啦，咁然之後咧，佢無端端幫我買1000萬，喂。我屋苑規定係3000萬，你就要買3000萬，而要寫啲咩名，要寫業主名，要寫管理公司名，係我同你講，你就要買，係業主同埋管理處要求嘅，係啊，唔係佢想買幾多就幾多，佢即係佢亦都可以買再大啲，咁但係咧，我哋咧都要有個 standard 㗎。所以咧，你話對比翻其他嗰啲買得好低，其實佢都係等你指示買幾多，佢先至係幾多。因為你冇話俾佢聽個指示，你就咁寫保險，咁我梗係越低越好㗎啦，係咪先？你啫嘛，咪咯，係啦。喺度咧就影響到你呢個金額咯，佢寫報價多先佢有。呢個你而家同我有少少唔係完全相同㗎，例如啟勝咁樣樣啦。啟勝，如果你係想我哋做我哋嘅工程，做啟勝嘅工程咧，佢就一定你要買唔知嗱，我唔記得咗講係要求佢一早講清楚，你喺我哋做嘅嘢，你一定要買到咁樣嘅工程。係啊，佢講寫清楚㗎啦。係啊，咁就相同嘅 concept 咯。我屋企裝修，管理處都叫我買1000萬保額啦。係咯，係啦。咁所以頭先你咪話，哇佢買得好高啊！其實佢 base on 你本身嘅要求嘅啫嘛。跟住之後佢而家天花龍鳳，我講我咪1億都得啦，係咪先？咁你而家即係話咧，佢咁樣寫就冇意思嘅。係，真係。有意思。因為佢個保額細咗，佢報價咪可以報細啲咯。門檻就到你1億嗱，佢即刻會加翻佢嗰個報價。係啊，佢而家中標啊嘛。唔係咁樣樣，唔係亞迪亞嗰個反而係高啲咁多嘅。浩天嗰個係低啲嘅。即係我就係想。因為浩天佢只不過係 base on 你要求。你要求1000，我咪寫1000咯。係啦，我諗當時佢冇特別要求，佢除咗佢自己寫嚟嘅時候，佢自己講。就係因為冇要求咧，我哋就會以最低嘅準則，因為可以以最平啊嘛。我報標一定係報最平嘅啦，唔通我報低啲咩？佢又唔寫低標咧？其實我想打出下一個問題就係，其實我哋點樣去衡量報標得到咗，係用乜嘢嘅 marking scheme 去評佢係入圍？
即係如果我哋工程係用價低者得嘅話，其實第一間入咗啦，乜都唔使諗噶啦。跟住我哋就嗌苦連天，哇！佢最低，但係又中間又補咗差價。係啊。好啦，我假使間佢係第二季咁先計啦，可能我哋業主都冇問題嘅喎，因為佢其實佢 financial status report OK， 其他工程個案係啱嘅。我哋想一個即係有啲嘢可以睇到，去 support 到你去選擇呢個顧問公司，而唔係倉促地就係話啊，我呢啲 criteria 中晒，2月10號前要俾，不如今日開咗 briefing session， 大家睇完之後就去啦。我哋咁唔係想。同埋可唔可以 send 信去做 reference check 咧？佢哋做嗰啲屋苑咧，問翻佢哋業主立案法團佢哋做成點樣做個評估咧？係啊，即係都要嘅。浩天就最犀利。當然啦，因為做佢淨係成沓嘢，咁謝信係我哋唔係佢俾我哋嗰啲 job reference，而係我哋打去嗰間屋苑度問翻。即係屋宇提供。係啦，即係我哋問屋苑，我哋唔係問公司。即係譬如我講衰啲，可能我寫信去可能荃威或者去荃景，問你用邊個啊？可能再遠啲，可能沙田、大埔咁用邊個啊？我哋有冇啲資料喺手，就係話原來個屋苑嘅某幾間嘅用呢幾個大行最有信心嘅，我哋會用呢過往有信心嘅公司先，就算貴少少都唔緊要，納入採用咯。因為而家我哋對依間咁嘅亞迪亞有啲擔心啊，佢冇背景，亦都係有啲財務上可能即係想話有翻少少名氣，可能未必。因為可能未必個個人都識得，但起碼喺社會界，佢覺得有翻少少名氣，咁就算你貴少少嘅，即係有一質量嘅保證。但你依家完全我哋乜嘢資料都冇，又唔知係個，因為係同埋咧騙徒手法真係好高明，佢可以將啲嘢粉飾都好靚嘅，唔關你事。個個人都有，係啊，真係包裝嚟㗎。我去見標，我包裝得都好好㗎，即係係咪先？碩士都可以出到嚟啊，可以㗎。咁但係真係要周圍嘅人俾意見，或者知道點做，係啊，即係唔關你事，係真係騙徒好勁嘅。因為佢係講緊我哋話，你話建議亞迪亞都係60幾萬啫。唔係40幾萬。40幾萬，其實呢個係小錢嚟嘅。佢寫嗰份檢測報告，嗰個先係大錢。佢亂咁寫，樣樣都話要維修，咁啊死啦！交咗去呢啲咧，你就冇得改，公主要搞嗰度咧，分分鐘可能變咗3.3億。呢個理解，我同你講，間都有咁嘅可能性嘅，係間都可能有咁樣嘅可能性嘅，我哋好難判斷。咁所以嗱，我當初本來點解即係去請佢 set 3間佢最近做嘅？嗰個工程嗰個單位大概平均每一個單位係幾多錢咧？嗱，我其實呢樣嘢就想 check 佢過去做開嘅嘢，好似你所講啦，樣都好貴嘅。結果你做嗰3單裏邊咧，個10零萬、20零萬、30零萬。如果佢過去幾間工程裏邊係咁貴嘅話咧，咁我就會有個疑問咯。咁所以我請佢整嘅時候，嗰3間咧，除咗平均，除咗時候一間就7萬幾，一間就8萬幾。另外一間比較高啲嗰啲咧，就13萬。不過咧，我哋都列出咗，就係佢嗰間咧係大單位嚟嘅，即係建築面積係1000尺嘅，實用面積就係900至600。嗱咁樣就照除嘅話咧，又即係如果取除我哋細單位啫，就唔使咁大啦。我本來個原意咧，就想咁等我哋 check 到佢過去做嗰個工程，會唔會冚唪唥都報個嘢做好貴？但係你冇 check 到我哋業主嘅心情係想幾多錢？呢個係咪啊？我哋冇咁想咁高啊！嗱，我唔好話佢真定假先。你哋嘅心情，我一樣，我梗係希望越少啦。少好啦。但係我 check 你嘅心情係冇意思㗎。喂，但係你一嘢就7萬啦。你要 check 個市場嗰個價錢俾得到你㗎嘛？我 check 你嘅心情，我咁不如咁啦，冚唪唥5萬，借啱啱借5萬，你唔使夾錢4萬，我 check 7年最好咁樣啦。但係我哋 check 嘅唔係要了解佢做開個市場嗰俾我哋嘅資料係幾多咧？咁先至係一個客觀嘅標準嚟㗎嘛。嗱，我個原意係咁樣啦。不過咁就我又估唔到有啲人有個誤會嘅真係嚇，即係會係咁理解。哇！你做開就原來即係13萬，佢就係用我舉例呢個沙田嗰個屋苑，佢係剝皮鋪磚瓦。咁我認講翻，我哋屋邨一定會剝皮鋪磚瓦㗎。咁但係
有人就一睇有13萬，咁呢個咧喺我草擬文字當中咧欠缺精煉啦。你問我就咁，但係我就講翻你，我當時 set 嘅主要想睇翻佢過去做嗰個工作會唔會好多啲天價。所以都唔緊要嘅，我覺得即係起碼今日我哋咁樣傾完之後咧，大家嘅提問啊，還是意見俾咗你之後，講完先，好，你繼續。你冇講過。我有一樣啊，低調。我啲識三行佬啊，三行資格嘅嘢，我未出人取資格嗰啲。咁啊，就好多未有話呢樣嘢。係啊。嗱，你聽埋先啦。嗱，個檔案度點樣關係啊？我諗佢都唔知。佢做下咧，佢抌低唔做。嗱，唔做嘅時候咧，咁